所有嘅朋友陪住我哋做節目啦大家好，我係 Stella。今日咧就話好鬼快嘅時間，覺得又咁快又初八咯，我都唔知點解咁快嘅。今日咧非常好開心啊，因為咧有個靚女又有個帥哥靚仔啊陪住我做節目喎。咁我介紹下啲靚女先咧。我哋嘅大澳哈地區民族事務部嘅總管咁Jessica Pong，佢咧就係亦都係我哋嘅 QSM 佢做好多嘅好事所以咧我哋國家咧就係頒咗一個 QSM 俾佢嘅咁仲有咧就佢嗰個首富第一頭馬Angel 雷綠咁咧佢就係大澳克蘭地區民族事務部嘅顧問咁啦，呢首一起走過嘅日子咧，就係劉德華唱嘅啦。亦都係Jessica 好中意嘅，所以我哋就送咗呢首歌俾佢。送咗俾佢咧，我哋要介紹下佢咯喎，叫佢同大家講下，同埋恭喜發財啦，好嘛？應該係年初一嗰日同大家講恭喜發財嘅，就係好可惜嗰日好忙佢只有今日啦。歡迎你Jessica。多謝 Stella。首先咧，好多謝你成日都誇獎我，實在咁的而且確係咁我唔係咁叻嘅，同你學嘢啫，跟你跟得住啊！咁喺呢度咧，首先同大家拜個年先，恭祝大家兔年行好運，心想事成，同埋身體健康係最緊要咁喺我隔離呢位咧，係啦，呢個帥哥高大威猛真係好高啊佢。高大威猛。咁正話開始參加我哋嘅部門嘅，我哋呢個大澳克蘭嘅警察處嘅民族部門。咁佢就係我嘅首席嘅副官。副官係咁我真係覺得喎，雖然即係去16號1月16號先開始。係啊。係啊，但係就響呢2個星期，我已經覺得我絕對係揀啱人嘅，你而家冇乜睇錯人。係啦，非常之好。話頭醒尾真係好嘢。而且亦都係好有熱心嘅，好熱心嘅一個大男孩，即係最緊要係佢嘅心咧，都係為大家民族嘅服務嘅。咁大家一致咁樣嘅去行呢個路咧，我相信響今年我哋各位嘅我哋嘅 communities 都會睇到我哋會為大家做啲嘢。咁希望你哋打個電話嚟如果你哋要需要啲咩幫助唔好客氣嘅，就打電話聯絡我哋咯。係啊。咁可唔可以俾個電話俾大家聽下呢？不嬲，你哋都打電話俾我㗎啦，就021-192-093-0935。咁通常咧，我收到呢啲電話咧，就我未必係我自己去處理嘅，因為喺我哋而家呢個組咧，就總共有17個人，計埋我17個。咁通常我收到呢啲電話咧，我都會交俾阿 Andrew。咁 Andrew 就睇下呢啲事件，例如歸於邊一個區或者係需要啲咩議員嘅咧，咁佢就會派俾嘅嗰啲下邊啲工作人員幫手，嗰啲聯絡官係嘛？係非常好啊！真係 Jessica 呢個 team 咧，即係幫咗我哋華人咧，係好大嘅忙。同埋咧，佢唔止幫助華人喎，係少數民族都會幫助好多個國家唔同嘅國家嗰啲leader 咧，都係即係一齊去做呢樣嘢嘅。大家努力。係啊。呢個唔係謙虛説話，呢個係真嘅説話，就係睇落咧，就係我哋為大家做好多嘢。實際上咧，如果冇大家嘅合作咧，我哋根本達到嗰個效果係好細嘅。所以必須要同大家一齊努力嘅去做，呢個係真心説話。係啊，眾志成城啊嘛。所以真係好多謝，因為響大澳克蘭有好多呢啲
嗰啲會啊，你哋話係啊，好多會啊，或者其他嘅嗰啲師傅啊，嗰啲畫畫啊等等嘅會，咩會都好多。所以呢啲咁樣嘅會嘅會長啊，就同我哋去交流，就通知我哋而家啲人民面對啲乜嘢咧，需要啲乜嘢咧，咁所以因為你哋有呢個聲音，我哋先至識得去做。但係就算知道都好，未必係完全可以做晒嘅，都係同你哋合作一齊去做㗎。我知道你都盡力而為做，真係做好多好多。我哋真係冇，我哋真係好多唔知道嘅嘢咧，就經過 Jessica 啦，同埋佢個團隊啦同我哋講咧，我哋亦都識咗好多嘢係啊，咁即係化解咗好多啲即係自己諗嚟諗去諗唔通嘅嘢。咁第日咧就 Andrew 就會協助。有好多嘢我都會交俾佢做㗎啦，咁你哋多啲就分擔下，唔係分擔啊，好多嘢佢會親力親為去做㗎。咁Andrew 你就同大家講下，同埋聽眾們打下招呼啊！好啊，大家好，我叫 Andrew， 我Andrew 女啊，兩個口嘅，係兩個口個女，係啦，咁新年快樂啊，講聲先就同埋恭喜發財，咁就至緊要就係個個都身體健康，即係喺呢啲咁嘅情況就look after 自己啦，係啦，好緊要啊，係啦，好緊要。咁講到 look after 自己，咁我諗呢幾日大家都有少少緊張。係啊，我架車好似游水咁啊，我得自開車一直震啊。係嘛？係啊，我真係要參加啲活動啊嘛，你應承咗唔知咁樣嘅喎，咁多地方水浸喎。係咯，哇！你哋走啲車直情死火咗喺個水裏邊，好多咁但係冇辦法啦，呢啲天災嘅嘢咁有啲乜嘢方法可以避免啊，或者係預防呢？預防或者就因為而家奧克蘭係有呢個叫做民防機構。當有任何呢啲natural disaster 嘅時候咧，都會呢個民防機構咧就即刻好快嘅就會去組織睇下點樣去協助所有嘅人。咁我哋民族嘅就都會打下電話，我哋就即刻會打電話問佢哋，我哋需要啲乜嘢。咁今次咧就我哋就即刻當日就派一個我哋嘅聯絡官，就去到呢啲場所就協助睇下有乜嘢協助咁樣樣。響呢度咧，或者Andrew 都可以介紹好多關於呢啲民防機構嘅佢哋嘅運作等等嘅。好啊，好啊，好嘛，好啊，好啊。大家或者傾下。咁希望我哋嘅廣東嘅朋友識聽廣東話嘅朋友都會認識下。我相信大家都會響 Google 嗰度睇好多嘢，去新聞嗰度睇。係啊，有啲不過有啲老人家唔識睇，唔識上網睇。但係重複下都好嘅。係啊。咁 Andrew 你有啲咩嘢可以介紹咧？係啊。咁我就講一講民防呢個機構嘅用作先啦，好唔好啊？好啊。佢哋就係即係會睇下我哋新西蘭即係全國睇下有啲咩緊急嘅emergency，去睇下有啲咩需要幫助。咁好似我哋今次屋崙呢度咧，如果係屋崙我哋呢個 local 嗰度咧，咁佢哋自己個屋崙 management 嗰度個 emergency management 嗰度咧，就 activate 咗，即係話係有呢啲咁嘅需要去管理啦。咁民防呢一度咧就會協助我哋 local 呢一度嘅council 咯，去幫助咯。即係你哋會係大家會聯絡好，然後咧就點樣去做，即係幫到呢啲俾水災或者係嗰啲暴雨成災嗰啲啲家庭去幫助。係啊，即係好似今次呢個即係有啲水災呢啲咁嘅咧，咁知道有好多人都會即係被逼離佢哋嘅屋企啊，咁樣就或者未有，如果佢哋冇即係朋友可以幫助㗎，咁樣就會我哋即係佢哋 Civil Defence 知道咧個民防呢個服務機構咧就會
開始一啲地方俾佢哋，即係可以去幫助佢哋咯。俾佢喺嗰度住，即係俾佢哋休息，係啦，暫住，即係緊急。係咯，咁或者我哋可以回憶下，當如果俾咁講水，哇！嗰啲水即係衝住嚟，啲洪水猛獸咁。聽聞啊，即係有啲人打電話俾我講，哎呀，我哋睇到啲水衝住嚟，但係我哋以為冇咩事喎，咁咪由得佢啦。實際上咧，當我哋睇到嗰啲水咁樣流落嚟啊，而真係嗰啲水開始上啊，我哋就唔好話睇下點先啦，應該就即刻攞自己應該嗰啲。即係啲重要嘅嘢，咁尤其生命係最重要嘅。你例如啊，你嗰啲 pets 啊，你嘅寵嗰啲叫咩？中文點講啊 ？pets 佢嗰啲貓啊狗啊。嗰啲係啊，嗰啲寵物啊。寵物啊，個寵嗰啲中文啊，又嚟半桶水啦。啊，嗰啲寵物就帶埋走啦，就唔好話等我睇下點先啦，因為生命係最重要。咁另外咧。不但止喎，嗰啲水上到例如兩三寸嘅都好啊，啲已經好高㗎啦，兩三寸。啲人以為啊，要到半身。係啊，我都以為最去到半身先就叫做多高㗎。咁兩三寸啊，啲人就點咧？就啲細路啊，就中意走出去嗰度玩嗰啲水。實在呢個係唔適合㗎。點解咧？逢親係水浸流出嚟嗰啲水，因為佢係從響嗰啲坑渠嗰度衝出嚟啊！實在嗰啲水係污染咗嘅，好危險喎！係或者有好多細菌㗎。咁啲細路喺度玩啊，或者會食落肚啊呢啲啊，希望我哋啲家長咧就絕對唔會俾細路哥去玩呢啲水。有啲人攞啲板啊，攞個桶啊，以為係好似玩游水係啊，去玩因為覺得啲水唔係好多嘛，兩三寸。實在你點知嗰啲水一路衝落嚟啊，好快就會變到膝頭啊，或者到個腰嗰度噶啦。呢個希望我哋大家嘅朋友啊，我哋嘅華僑朋友啊，就認識，唔好等到好危急啦先至去做。係啊。大家知不知道？就是如果你們遇到這個危險的時候，自己小心一點啊！不要以為只有兩三寸了，沒問題了啊！來玩啊，這樣啊，這個很危險的，有時候會把這個大水啊會沖走了啊，到這個時候不見人了。尤其那些水啊，就是可以污染的，已經污染了，所以。小朋友，尤其小朋友啊，他在那邊玩，會生病啊，對啊，會中毒啊。所以大家亦都係要留意一下啦。有時雖然大水啊可能會影響山泥傾瀉嘅所以你一開車亦都係小心啊。咁啊 Andrew， 你可唔可以俾大家一個，譬如遇到呢啲咁嘅情況你就應該佢哋應該點樣做咧？咁第一就即係如果有啲咩係即係對人啊定話地方危險嘅，就即刻打111啦。咁樣就可以通知我哋嘅 emergency 嗰啲部門去處理。咁如果即刻有危險嘅至好，如果好似話頭先阿 Jessica 講話啲水一路上升嘅，咁就要準備走啦。我都想講話就係至緊要一樣就係好似啲藥物啊，即係帶淨係需要重要嗰啲啊，即係好似小朋友如果有啲衫褲鞋襪啊需要啊，定話你有啲藥物啊，就記緊要帶呢一啲咯。因為真係係啊，嗰啲藥物好緊要啊，都冇藥食就麻煩啦。冇錯。仲有頭先阿 Andrew 講打111，呢個都係大家要認識㗎。響緊急嗰陣時候，嗰111嘅電話真係多到不知。係咯，分分鐘打唔通啊。係啦，咁變咗嗰啲真係需要救，即係我哋真係有人去到屋頂嗰度救人嘅有嘅。係啊，就打唔入㗎啦。點解咧？有啲人咧就打去問我個仔。塞車塞咗向 Epsom 塞咗4個鐘頭，咁而家情況點啊？實在當呢個情形發生嘅時候，實在塞車係好自然㗎。咁個仔仔打電話講話我冇事嘅，不過係塞車。咁呢啲咧就唔好打去。係啊，係啦，
係啊，就俾個唔係重電話要啊通，俾嗰啲真係需要人嘅去打呢個電話。係啊係所以咧111咧係緊急嘅電話嚟嘅你如果唔係真係好緊急咧，就唔好打111。冇錯。咁咧就即係塞車咧就係好普遍嘅嘢冇辦法啦，呢啲係咪咁所以大家咧就係留翻得嗰啲空隙嘅呢個位咧，就俾人真係緊急需要嗰啲朋友打嚟嘅咁今次咧就呢個頭先講呢個機構咧，佢哋都開咗3個會所㗎。Andrew 或者你介紹下呢3個會所，等人哋知道，因為點解咧？將來有幾日都仲會係落雨㗎，嗰個 weather forecast 都係講落雨，甚至都係會大雨添。咁如果真係再有嘅咧，呢3個地方都仍然會係做呢個 centre 㗎。Andrew 你講下。好，咁喺西區咧就喺間學校度叫做 Leonard Road School， 佢個地址就係15 St Leonard's Road in Kelston。15號。姓乜嘢 ？St Leonard's。Leonard's 係Leonard's。Leonard's Road。喺 Kelston。呢個係西區嘅。跟住喺北區嘅咧，就喺 Massey University 間大學嗰度，個 Albany 嗰個 campus，就係 Sir Neil Walters Lecture Theatre 喺Massey University 嗰個。東嗰個 precinct 嘅，嗰度係原本係一個 theatre 嚟嘅，係冇錯，即係佢哋一個即係大學嘅 theatre，即係佢嗰啲係戲院啊，係劇院啊，咁樣嗱，北岸同埋西區有啦，咁中區咧？南區另外嗰個咧，只有一個就係南區，喺 Manatukutuku Tuku 32 Riverton Drive 喺 Randwick Park 嗰度嘅。32號Riverton RIVER TON Drive 喺 Randwick Park 嘅。OK 咁大家記住咯喎。或者陣間你可以打出嚟，我哋啲朋友都可以睇到。咁仲有Andrew 啊？係即係如果啲人啊冇地方去啦，去個水浸，去個屋真係俾水浸，佢亦都冇朋友可以去住嘅，咁佢應該去打咩電話去求呢個民防機構咧？佢應該打有個0800嘅電話，佢個電話就係0800222200。4個2。4個2。0800222200。冇錯。呢個就係民防嘅機構嘅。係，咁就希望大家寫起呢個電話。係啊。因為呢個電話好重要㗎。係啊。一有咩緊急時候咧，就應該打呢個電話。我再 repeat 一次再講一次，0800222200，這個民防的機構。如果你們需要一些就是有這個俾水源啊，也許呢山泥沖下來啊，你都沒有家可以住的，你就打電話這個可以幫到你們的0800222200民防機構可以幫到大家嘅。如果係你哋喺洪水呢個問題咧，即係發生咗，你令到你哋係損失好大，你翻唔到屋企啊嗰啲咁樣，佢哋會幫到你嘅。咁頭先Andrew 講嗰3個地方咧，嗰個會所咧，咁我自己親身都去睇過，個非常之好環境。咁嗰度啲人都好 nice、好 friendly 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咁佢哋嘅服務咧，你知唔知佢哋嘅服務？係啊，嗰啲服務係有啲乜嘢服務咧？有冇飯食咧？有，嗰度有好多善心嘅人士都會幫手喺嗰度嘅，即係第一 provide 即係嘢食啦，第二我哋有好多即係我哋嗰啲 NGOs 啊，即係啲Red Cross 啊，係啦，紅十字會，紅十字會係有 provide 呢個俾我被啊，俾你瞓嘅地方啊，同埋食物體啊咁樣都有。咁我本身都收咗2個電話，就有我哋自己嗰啲民族嘅嗰啲 community leaders 啊。
嗰啲廟啊，佢哋由嗰個印度廟佢都煮嗰啲 food pack，就唔係好似疫情嗰陣時候係個 food parcel，food parcel 咧佢哋就有onions 啊米啊，就等你自己煮嘅。但係佢知道而家你冇地方煮，所以佢哋煮埋俾你。不過就係食素嘅，素食會好啲啦。有你唔知邊個係食素定或係食肉嘅。所以食嗰方面真係唔需要擔心。不過經濟咧，或者有啲人都會覺得，但係我乜都冇啊，咁點好啊？係咯，咁點啊？經濟Andrew，而家 MSD 咧，Ministry of Social Development 咧，就有啲即係依啲幫助嘅貨，即係錢銀呢啲咁嘅嘢。咁如果係即係俾呢啲水災即係影響到嘅，你就可以打俾呢個0800嘅電話，我就再讀呢個0800，就係0800-400-100，0800-400-100。哦，嗱呢一個咧就如果你係譬如乜嘢攞唔到出嚟，又冇錢嚇，咁咧就你可以打電話呢個電話0800-400-100嚇，咁啊就佢哋會幫到你嘅。即係好似我都收到一個電話，就係一家4口啦，兩大兩細，咁佢哋都冇地方住啊，即刻我哋就嗰陣時候都未呢3個會所都未 set up，我哋就即刻叫佢去 Henderson 警察處，咁喺嗰度，咁呢3個會所一 set up 咧，佢哋就過去啦，咁就有呢個服務俾佢。咁而家呢一家4口咧就已經揾到地方俾佢暫時住住先，所以真係好多謝我哋嗰啲熱心人士，真係我哋嘅 ethnic communities 好好，就即刻幫助。咁另外一個咧，佢嘅家庭咧就浸晒咗之後，佢就有一個朋友有間屋俾佢住，但係就乜都冇，空嘅入邊。咁我哋亦都發啲信息出去，咁亦都有好多啲善長人就搬啲嘢去啊。所以呢個真係喺呢段時間咧，就大家嘅服務啦。係啊，即係。大家咧守望相助嚇，係非常好嘅。呢度啲雖然話係唔同種族嘅人啦嚇，唔同種族咧都係互相幫忙嚇，冇話分開你係印度嘅，我哋係中國嘅乜嘢，唔係咁樣啊嚇。仲有我相信每一個家庭都有買咗 insurance 㗎。大部分啦，大部分嗰啲content 啊嗰啲content 就點講啊，入邊嗰啲嘢都有買咗 insurance， 所以如果真係被影響到呢個水浸影響到嘅咧，就你哋要影相啦。影咗相就要攞去你嘅 insurance company 啦，就唔好大安旨意係咁噶咯。你哋自己嚟睇啦。佢哋雖然而家會有好多人需要呢個服務，所以如果你自己做啲嘢，去自己影啲相去，咁嗰個處理我相信會快啲啊，順啲，快啲我唔知啦，順啲咯。係啊，如果你哋有啲咁樣嘅，即係 Jessica 講得佢好啱啊！你買咗保險嘅話咧，你又冇等保險公司嚟慢慢同你睇啊！你又要影咗相，咁又有證有據嗱，我啲水係浸到咁高就浸壞咗我啲嘢啦。但係咁樣咧就會係順啲啦，嗬。即係至好就如果有個 list， 即係寫埋話有啲咩係失去咗咁就會睇下方便個insurance company。仲更加好啊！你之後有個寫晒出嚟，你有啲乜嘢，有啲乜嘢話損壞，有啲唔見咁樣咁咧就俾保險公司咧，保險公司會係方便好多啦。OK 咁咯，係。咁你咧 ，Stella，你有冇遇到啲咩朋友有咩問題冇？有啊，唔好話個朋友都真係有啲係多數都係喺格拉廚嗰度入水嘅。我啲朋友係唔知點解會衝入去嘅。唔係啲水快得滯啊嘛，係走唔到啊。因為咧呢度嗰啲屋咧好多都係低坡，斜咗落去，嗰啲水咪喺上邊咁流嚟衝落去，就係首當其衝就係嗰個車庫啦。好似我屋企都係喺嗰啲，好彩我哋嗰條路唔係好斜好斜嗰啲真係好受災嘅比較多我屋企嗰啲就有少少暗斜咁斜落去，所以啲水就啡啡聲咁樣就
後來買盆水咯。有啲喺前面嗰個渠咧去唔切嘅，去唔切嘅，所以潑嚟潑去都係潑翻落。唉，真係當然 Andrew 你有啲咩關於水嗰度？即係我都有睇，就係話而家即係尤其是西區同北區呢一邊啦，有啲即係水嘅即係地方，即係處理水嗰啲地方有少少嘅即係太多嘢做啦。而家就呼籲好多就係話盡量就用少啲水，即係需要用至用。咁而家就冇係話冇問題嘅啲水，但係你哋都即係 make sure 你哋睇下，盡量係冇即係變色啊之類咁樣啦。我嘅飲用嘅水係乜嘢水啊？飲用嘅水。跟水喉流出嚟嘅水。係。都會有問題。唔係，而家冇問題。冇啦，而家係嘛？係即係叫你哋就唔好用咁多，即係盡量，因為而家就話會即係佢哋處理嗰度即係好大嘅 pressure。係佢而家就水務局咧就已經係處理緊啦。係冇錯。咁咧就所以而家咧嗰啲污糟水你就唔好用得咁多住佢處理咗，然後你先嚟用咯係咁嗱，好似呢個水呢個暴雨成災呢個情況咧，好似真係百年一遇喎。佢哋講我嚟咗30幾年，我都未試過。我都未試過，奧克蘭未試過，不過其他嘅紐西蘭其他嘅地區有咧都有。南島嗰啲邊好似有，周不時都有。係。我哋咧就可以講好幸運有，咁今次咧都係好可以講都唔係好十分犀利嗰隻。不過天災嘅嘢點講咧，就係大家互相協助咯，互相照顧咯。係啊，當發生嗰陣時候。我覺得紐西蘭人咧都好好即係一定會幫助嘅唔會話係袖手旁觀睇住你做咁少添。係啊，你唔好講咩啦，我住嗰度好似你話時間啲水沖晒落嗰個低窪嘅地方度就入晒去，咁入到某一啲屋嘅，嗰啲隔離鄰舍，佢哋個屋就冇影響到，但係隔離鄰舍不停咁樣嚟掃啊，係咯，幫手拍門啊，即係當緊急關頭咧，我覺得我哋總之我哋人，我哋係有人性嘅，冇錯，都會點樣去挽救，係啊，同埋去協助其他人嘅，好事嚟嘅。我相信尤其我哋華人都好更加會做呢樣嘢。係啊，應該我哋華人都係即係好多好有愛心嘅不過咧就真係希望咧唔好再有呢啲咁嘅天災啦。不過呢啲嚟到都係要點樣去面對咯。冇錯。係所以咧，今日咧好好開心能夠係Jessica 同埋Andrew 咧嚟呢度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呢一樣嘢。即係呢個真係貼身嘅問題咁而家我就會開始同其他嘅機構傾下，因為今次咧我發現到當發生事情我哋冇一個中心而可以睇下點樣我哋民族嘅可以點樣服務。係真係要最好能夠有一個咁樣嘅但係特別開一個俾民族中心咧，我諗就比較難少少。以後咧，我會盡量去策劃，就睇下同阿 Andrew 一齊啦，策劃睇下點樣嗰個民房呢個機構，佢哋一 set up 呢個會所咧，我哋就即刻睇下點樣去協助我哋民族嘅。我哋嘅少數民族少數民族嘅嗰啲 residents 咯，人民咯。呢樣嘢我體驗到今次，就係缺乏呢一方面，我哋點樣去做？梗係啦，都未試過嘅。佢哋非常之好，真嘅。呢個佢哋開咗呢個會所非常之好，好熱心，同埋成日都 smiling 嘅，成日都笑，即係嚟幫助大家，就唔係黑黑面嗰啲。大家添，好佢哋做得好好。但係如果我哋可以更加做多啲嘅，我本身我本人永遠都覺得我哋可以做多啲就做多啲。係啊，
盡力而為嚇，真係 Jessica 咧就做乜嘢都係嘅嚇，佢真係樣樣都做得好好嚇，佢希望能夠係做用到最好嘅方法去幫助人哋。你唔好誇張我啦，唔係誇張㗎，即係呢啲係我哋見到嘅，同埋咧係感覺到啊嚇。Angel 第日你都係咁㗎啦，絕對會啊，絕對會啊，絕對。同埋咧就喺好多謝 Jessica 咧咁抽時間，因為佢都好忙，而家又講咗第二場啦，咁啊就希望佢咧就樣樣都係順風順水，樣樣都順利。係Angel 到而家我就同你咧就拍檔㗎啦嘛。好啊好啊。係，我可唔可以問你一啲私人啲嘅嘢咧？好啊好啊。唔介意啊嘛嚇。唔介意唔介意。咁我想問你咧，你幾時嚟呢度㗎？點解你會中意呢度啊？咁我就89年過嚟嘅，就好細個，即係5歲就過嚟㗎啦。哇！5歲過嚟㗎啦，即係。係啊，所以而家啲觀眾朋友應該知道我幾多歲啦，咁就。89年5歲加起上嚟，哇，都好後生啫喎，好後生啫喎。係咯。咁咧，你初嚟就係嚟呢度咁細個，係即係同屋企人移民過嚟啦。係。係啦，所以即係你即係環境呢邊就唔知啦。咁細個就係跟父母過嚟。係咯。梗係跟住父母㗎啦。咁啊，到長大咗啲啊，然後喺度讀書啊，咁樣嚇受教育啦，嗬。係。咁啊。介唔介意話俾我哋聽，你結咗婚未咧？我就結咗婚㗎啦。哎呀，好多失望啦，好多靚女失望。唔會嘅，係啦。係啦。咁啊有冇 baby？我有個小朋友，差唔多3歲啦。哎呀，好玩啊！都係而家都係一個辛苦嘅過程咯。咁啊係啊。不過咧就係最好玩呢個時間，佢就走嚟走去喎，見到佢哋成長係啦嚇，咁咧嚇係啦，就我哋成日咧都有參加Jessica 每個月咧都有嗰啲一啲嘅 fair 嗰啲乜嘢嚇，係咁啦。我想你介紹一下我見到係好多種族嘅嚇，咁啊嗰啲種族有幾多，有啲乜嘢，咁我俾聽眾知道下。好唔好啊？好啊，好咁第一我想講話我入呢個組我淨係16號開始㗎啦，所以對於我嚟講依一方面嘅工作都係算係新嘅，都係咁係啦，都好多嘢仲係學緊。咁我哋呢一組咧就話真係好多唔同嘅國族嘅人，真係實在太好啦。因為我初嗰時咧就係得我哋十個8個。嗰個 Asian 即係我哋華人啫。哇，慢慢就多咗印度，多咗巴基斯坦，多咗好多唔同種族。係咪啊？你真係我而家我都唔知有幾多種人。咁我盡量記啦。好啊。咁我哋有一個係中國嘅，中國嚟嘅。一個係日本。跟住一個喺韓國而家本來有嗰陣時佢喺度即係暫代住喺呢度做住先，咁佢而家翻去原組嗰個組啦，係啦。但係我哋而家警隊真係都好多唔同嘅種族嘅人咯，即係唔同嘅部門。但係我哋自己呢個部門咧就有一個係 Iran 啦，好似黑嘅。Iran 中東嗰邊。中東係啦。哇，中東都有。係啦。跟住有印度。有一個係越南。係越南啊，係有一個越南。同埋有一個菲律賓嘅。咁阿 Justin 啦 ，Justin 就係都係中國係啦。中國啦嚇。Raymond 咧，馬拉係。馬來西亞嘅。係啦，你而家講到我都要再諗下先。因為同埋我哋仲有邊個咧？等我諗下先。真係好多㗎。係真係好多啊！我哋同埋即係好多唔同嘅語言，即係好似就算話喺好似馬來西亞嚟都咁樣，有講國語，又講廣東話，有英文啊，咁即係語言都好多。哇！馬來西亞啲人好鬼叻㗎。係啦。啲語言好叻㗎。係咯，所以我哋諗起都真係好多都唔同嘅 skills 咯，係咯。但咁真係呢啲咁樣嘅
都幫助好多係啊，一定幫助好多會一定會。係啊，同埋咧每一次咧，Jessica 都會係邀請一啲嘉賓嚟講係嚇講嘢啊咁樣，同埋咧俾我哋知道啲新嘅動向嚇係非常好嘅。咁嗱，你想同大家講下一啲乜嘢咧？我知你好多資料嘅。冇，其實我啲資料係我第一陣諗住問翻你嘅有啲嘢，我就問過。冇，但係講我自己就即係我都頭先講係啱啱即係16號開始啦，但我都好希望即係可以同大家聯絡下，即係幫助下大家有啲咩就唔怕即係問啊，我哋會盡量去幫忙咯，尤其是差人呢個部門。係啦。咁嗱，真係大家真係唔使客氣嘅。譬如有啲唔清楚嘅嘢咧，可以直接打電話去揾阿 Andrew。係冇問題。係咪呢個電話？正話個電話係揾到你啊？正話個電話就 Jessica 嘅，咁我都唔介意俾埋我個電話出嚟，就係021 191 0633 0633。都好記021 191 0633咁呢個咧就係 Andrew 嘅電話啦。咁如果你哋諗住咧，即係譬如有啲唔明白嘅嘢啊，或者係你就即係想知道嘅咁都可以俾個電話 Andrew 同佢傾下。當然啦，唔好話哎呀 Andrew 你食咗飯未啊咁樣，咁就無謂啦，係咪？即係啦，如果有啲咩詢問都會盡量幫忙嘅。非常好啊！佢哋呢個 team 呢個團體非常真係好，我覺得真係越嚟越壯大。咁頭先正話我又嚟咗咁耐啦，所以我都想講就我啲中文都唔係太好嘅。唔係啊，幾好啊！所以就即係啦，多多包涵啦。即係如果打電話嚟有啲嘢我唔明，電話用英文去用英文答翻，係啦。咁我都盡量用廣東話去溝通翻嘅。我哋廣東人都有啲即係都幾好啊！有個識講廣東話嘅嚟幫助我哋咁好似你嚟到呢度啦。當然啦，你咁鬼細個嚟到真係乜都唔知啊！我媽咪帶你去邊度，你又去邊度嘅啦。冇錯。咁但係咧，當你大個咗啦，點解你會中意入警隊咧？呢一樣就係真係我都唔知點解，就係由細到大嘅志願咯，係嘛？或者睇得成龍嘅戲太多啦。哇！犀利啊，成龍啊！所以就想當差咁真係讀緊書嗰陣時已經係想㗎啦，咁就漸漸就去呢個方向去發展咯。咁亦都係好嘅，即係同埋咧一陣間咧，我都好想揾首成龍嘅歌送俾你因為咧成龍咧最近我見過一張相真係我哋個朋友咧就阿楊毅有一個藝術家咧，佢同佢去到北京就同阿成龍見面咧，就影咗張相佢瘦咗好多，我真係好擔心係啊，得好精神係啊，因為成龍我都見過好多次嘅係啊，佢請我食飯添喺釣魚台個賓館所以即係我都好關心佢佢亦都係曾經係做過我哋嗰陣時我婦女會嘅，我係婦女會嘅主席啊嘛咁咧佢亦都係做曾經擔任過幾年啦就係我哋嘅榮譽主席佢亦都係有送啲 poster 好大張嘅同埋一啲電影嗰個警察的故事警察故事係啊警察故事嘅電影俾我哋欣賞嘅咁very lucky 啦，係啊我就係睇戲見過啫佢好好㗎，好 nice 㗎即係所以咁多女星中意佢咁好啦，我哋講翻講埋啲八卦嘢之後咧，又講下呢啲因為我哋要輕輕鬆鬆咁樣冇錯咁係你又點即係點解入去警界咧咁同埋咧做咗警察有啲乜嘢好處咧？你比你又好似係咪訓練得大隻啲啊？亦話係身體好啲？咁即係初入去嗰陣時都係真係需要一段體能嘅。係啊係。咁但係即係呢啲 recruit 即係好似話加入呢啲咁嘅嘢咧就。
即係我啊覺得睇下即係個人嘅心咯，即係我就覺得係個個都做到嘅，即係睇下你肯唔肯去嘗試去做咯。咁所以我都會呼籲尤其是講廣東話啊，我哋啲人民想嚟做差人嘅咧，都可以打電話俾我，都會 direct 你去哇，好啊！即係 recruiting 嗰啲資料嘅，係啊，俾啲資料你哋嚇，歡迎我哋嘅廣東嘅朋友嚇參加警隊。係嚇，一定。因為嗰次咧，Jessica 安排啦，我哋去威靈頓啦，就參觀你哋警校啦，同埋警署啊，非常成功啊！我原來做警察咁即係可以咁好嘅。OK 嘅。係啊，即係即係你受訓嗰陣時，都大家好平等㗎，一齊食嘢㗎，冇話哎呀阿 Sir 啊食好啲。粥仔啊，係全部一樣嘅，嚇，同埋住得好好喎，嚇，啲教官又好 nice 嘅喎，係個紐西蘭嘅即係差人嘅 culture 咧係好好嘅，即係真係去想幫助尤其是即係啲學員啦，係咪？學員去即係 get through 呢個 training 咯，係啦，係所以有啲人咧就係唔識嘅。唔識游水嘅，入咗警界之後識游泳健將啊，變咗係咪啊？係啦，所以就算而家唔識，慢慢學就得㗎啦。呢啲係啦。係啊，喺裏邊都係好多嘅項目受訓嘅。係你介紹一下先。哦，好咁啊，即係入咗去即係學堂嗰度就當然有好多啦，但係即係未入去嘅咧就要即係好似跑步啊，2.4公里啊，即係每一個年齡咧都有唔同嘅即係速度要跑到嘅。哇，咁㗎？係。哇，咁啊老啲嗰啲就跑多啲喎。係就要多啲時間。哦，多啲時間就嚇。跟住有掌上壓啊，有啲即係 grip strength 啊，即係睇下你個手可以即係揸到幾大力啊！即係呢啲我嚟幫助即係燒槍啊！哦，係啊！哇，我揸住把槍都好重㗎。係啊，即係因為尤其是我哋紐西蘭嘅即係會有即係支長槍啊，即係咁啊嗰啲係會重少少嘅，所以都係要練下即係啲手力啊。去幫助咯。嗰時我初嚟呢度冇幾耐，我都走去學燒槍嘅。係啊，我合格㗎。不過咧，我唔敢去攞乜嘢，因為佢要攞 license 啦，就係要佢喺裏邊做個 member 喺裏邊咧，就又要睇下你點樣，好多嘢嘅。係好多嘢嘅。係啊。因為好嚴謹嘅呢邊咁係都啱嘅，因為如果可以擁有個槍牌，都係一個好大嘅責任。係啊，所以我唔制又冇啦。因為你要揾個地方嚟擠啲槍，但係你要買槍咁啊而家就唔準添啦。其實學多樣嘢嘅啫。就所以就即係知道攞住把槍好鬼重，好少女人可以揸得咁。唔係我哋都警隊都好多，係啦，而家越嚟越多女性係啊！我嗰次去咪睇到佢哋受訓嗰陣時，個男士咧就行得慢，揸住兩個鐵餅，女士行得好快，犀利啊！係啊！而家啲女士真係唔好都好勁㗎，真係唔好睇小佢，唔好睇小㗎，真係。真係所以咧，或者咧，警隊都需要多啲女士啊！一定係，所以嗱，我哋收音機旁邊嘅聽眾咧，如果你有興趣咧，可以參加㗎，去揾阿 Andrew 啊等佢過啲招數俾你。招數又冇啦，資料就會有嘅。咁啊，我哋叫招數啦，比較係平民化啲。咁咪俾啲資料你啦，咁咧睇你咧就能夠係考慮一下好唔好即係去學嚇。咁如果係要學幾耐咧？喺學堂而家好似係4個月嘅。咁少㗎咋？係啊，以前就5個月啦。以前冇1年嘅都。冇啊。佢有好多唔同啦，即係而家就即係好多就即係 shorten 咗，即係俾你去，因為好多時你做咗去學堂，咁佢就會可以即係話
直接需要教你需要教嘅嘢咯，即係好似話揸車啊、燒槍啊，呢啲一定喺學堂至做到噶嘛，係咯，即係好似話讀法律啊，呢一啲咁就會即係佢哋會專心做呢一樣咯。哇！真係連法律都學埋㗎，犀利啊！所以即係做警察係好好。呢度我真係覺得，如果我後生啲啦，我都走去做。如果50年前，嗱，我哋呢一邊如果你講話後生啲，我哋呢邊亦都冇年齡限制嘅喎。嚇，最大幾多歲啊？哇！至大幾多歲就唔知，總之你 pass 到啦，即係做到晒嗰啲體能項目啊，即係同埋讀書嗰啲項目啊，咁樣就得㗎啦。我記得我受訓嗰陣時有一個好似50幾歲嘅都有，所以都pass 合格，所以係得嘅。係啦，就所以唔好俾年齡去限制。係啊，嗱，50幾歲都得㗎，唔怕去試下嚇，因為真係為大家服務啊嘛嚇。同埋咧就係做警察，我覺得係一件非常好嘅事嚟嘅嚇，因為你可以幫到任何一個有需要嘅人。冇錯，係真係好好嘅呢份工作。係啊，同埋咧亦都係有挑戰性喎。係好有挑戰性係啦，好多唔同嘅嘢要學。冇錯同埋咧就係咁啦，我想嗱，你講下一啲咧關於裏邊警局裏邊啦嚇，或者係你嗰個我哋你嗰個 group 啦，咁啊就話有裏邊嗰啲人咧有而家我知道有咁多種族啊，但係咧我發覺嚟參加嗰啲人都好多種族㗎，比你哋多。嚟參參與嗰啲社團領袖咧，係嘛？有啲非洲都有啊，有，係啦。咁所以我咪就話，即係我哋警察部門就有越嚟越多唔同嘅種族，但係我哋呢個部門咧就始終即係會有即係幾多個人限制住啦。咁我哋盡量就係即係招攬越嚟越多唔同即係嘅 skill set 咯，即係有啲可以講得唔同嘅語言啊。咁當然亦都係第一要做一個好嘅差人先啦，因為我哋工作係要做差人先，係啦。所以但係即係佢哋呢啲另外即係講識唔同語言啊，識睇唔同語言啊，係真係好幫助我哋尤其是我哋呢一個民族呢個部門咯。係啊，同埋真係我覺得真係好成功啊！你哋真係好成功。呢樣就Jessica 做得好。係啊，Jessica 真係做得好好同埋咧佢嘅團隊都係團隊精神啊嘛。當然係。個個都好，真係個個都好幫手㗎。咁我好似以前Justin Raymond 咁我都好多時有啲問題喂，好似有人即係俾人呃喎咁啊！你睇呢個係咪騙子啊？咁樣佢都會幫手嘅。Justin 同 Raymond 都仲喺呢個部門嘅。咁我就係同埋佢哋係即係睇怕好多觀眾都認識佢哋㗎。係啊。咁係咯，即係我哋呢個部門就係即係如果好似你話啱啱嗰啲騙啊，即係 scam 嗰啲咧，咁我哋會盡量即係睇下如果嗰段時間係有啲咩騙子嗰啲方法咧，我哋盡量就希望會有一啲資訊俾大家去即係防止咯。係嗱，大家咧你留意下我哋呢個歡樂人生咧，Jessica 或者係Angela 或者 Justin 或者 Raymond 佢哋